做何卓瑩就話自己從來未見過鬼，仲話驚都未驚過添。不過最驚嘅就係自己出 trip 嘅時候一個人瞓咯。呢樣嘢唔可以幫到你吧？一班人我唔驚嘅，一個人。我啱啱咧去日本翻嚟之後咧，我見到有啲矮瓜衫啊，你有冇見過？冇啊，點樣嘅咧？成件笠落去嘅，有個綠色頂，跟住咧個紫色嗰個瓜就喺呢度咁樣出咗嚟啦，跟住咧啲手腳就啡色咁樣啦，跟住就變咗個矮瓜人咁樣。OK 喎，呢好過癮啦，好得意。以下片段尖叫指數爆標，請將電視機音量收細。嗱，咁啊，今日請咗兩位美少女陪我嚟呢個鬼屋啦。咁啊，當然嚟到咧，當然玩嘅係遊戲啊。咁啊，兩位手頭上，都準備好啦。其實咧就各一個紙杯㗎。咁一陣間咧都係我哋好傳統嘅遊戲咧，就裝滿咗呢兩杯水先啦。咁就各有350毫升嘅，即係如果萬一唔小心入去已經驚到倒瀉晒啦，咁就俾你加多一次。咁啊，當然係計700毫升啦。咁但係即係如果越即係整得越多嗰個咧就贏嘅。咁啊，不如我哋而家斟水先啦。唔該晒。好，嚟啦。咁啊，我哋一到實在我哋呢一杯耶，乾杯！好，喂，咁我想問下，即係兩位準備好未先？準備好。準備好啊，行啦！咁啊，即係當然呢啲 first service，你我哋慢慢嚟。係可以用嚟招魂嘅，OK？真係㗎！啲水流咗出嚟啦，已經。得啦，呢度我係見到。衝出嚟行！呢個係我係喎。喂，呢個我想問下兩位。當年發生過越望越有飯香喎。嗱，我想睇手頭上而家嘅水咧嘅進度咧，暫時係，咦，你寫得多啲喎，好似。分唔到真定假。好驚啊！我想食朱古力蛋糕，我想食朱古力。我哋跟住繼續話，我睇唔到路嘅。我都係啊。呢個真定假啊？呢個假嘅。我頭先見過你啦，你咪出過嚟。我認咗你。熟咗咯喎，驚咗啊！你嚇親我。耶耶，玩完嘅，我好搞到啊！我玩完之後，嗱，係啦，我想睇一睇你哋兩個杯，其實都唔使兩杯。其實我係有俾佢哋嚇親就突然間破出嚟嗰啲，但係我都會識得定住。至於點解平時咧，我會俾佢哋鬧過嘅，第一次出 trip，我要揸部 view cam 咧去拍人哋㗎嘛。跟住佢哋話：你真係咁，你驚到咁，我第日點剪啊？所以咧，我係有訓練㗎。嗱，其實咧，而家睇個杯咧，其實兩個都差唔多。其實咧，兩位都表現得好好嘅，其實應該兩位都係冠軍嚟。咁啊，今日咧贏嗰兩位咧係有精嘅嚟緊嘅。係咩啊？嗰個咧就係我嚟㗎，其實大家可以。咁辛苦，係啊，嚇死我啲水都跌晒啦！以為稍後